好啦，咁我哋企頭咯喎，咁我哋首先咧學識咗點樣開個水仙頭先。咁啊，水仙頭咧有陣時咧好多仔嘅喎，哇前後，跟住咧有啲可能好大嚿喺下邊喎，咁你就會話：哎呀，我唔捨得啊，搣咗佢咁嘥，哎呀唔好啦咁啊。咁但係佢企唔穩嘅喎，因為下邊突咗一嚿咁樣搖嚟搖去。其實水仙咧，我哋唔需要好多側芽嘅，因為好似呢啲咧咁細咧，基本上佢係冇花㗎，搣咗佢。其實留咧留一兩個，最緊要咧佢夠平衡，落到水仙盤係啱嘅，咁就最好啦。甚至乎有陣時，哎呀冇喎，得咁樣喎，咁點咧？都唔緊要，一陣間我教你嗰個韓國整容手術啊嘛，要個鼻高啲啊高啲啊嘛，要隻眼大啲啊大啲。咁一陣間整容手術嘅時候，我俾你知啊。咁我哋會剝衣先，咁我哋會剝咗嗰啲啡色嘅外殼。嗱，我知道咧啲家庭主婦咧。好有潔癖嘅，嗰啲洗完碗就要再洗，洗完碗就要再洗嘅。咁咧，你記住，唔需要潔癖到咁緊要嘅，知唔知道啊？咁我哋咧有少少啡色都唔緊要，即係剩翻一層有啲啡色嘅都唔緊要嘅，因為咧臨上盤之前，即係出廳嘅時候咧，咁我哋出街先化妝嘅啫，好少瞓覺嘅時候化妝嘅，敷住個 mask 咁都唔緊要，一路整嘢係咪？咁所以唔緊要嘅，有少少啡嘅。臨到出去啦，見人啦，過年啦，我哋先至最後搣咗佢，咁佢就特別白淨，得唔得？好啦，咁啊搣咗個外衣咯喎，咁然之後我哋望下啦，呢一個咧我哋叫佢做根盤，根嘅盤。咁頭先咧有個姐姐同我講，我好歡喜雙托㗎咁樣喎嚇，咁我都好歡喜嘅，聽到歡喜就咁嗱，雙托知唔知係點㗎？嗰個嗱，而家咧，我望咗單托先啦，唔識雙托嘅時候，喺我前邊呢一度咧，呢一個花咧開咗㗎啦。咁呢個係單托嚟嘅，佢又叫做金杯銀盤啊，嚇。咁但係咧有一啲咧就冇咁明顯嘅分野嘅，一柱咁樣嘅，有超過12塊嘅花瓣嘅，嗰啲叫雙托。咁啊，哇，好少嘅雙托，所以佢話我中意啊咁唔使恨嘅。因為咧雙托咧佢冇錯係靚啲嘅，但係靚嗰啲咧唔襟捱嘅。我哋呢啲咁樣實實正正就好襟㗎嘛，係咪？咁原來係咁嘅。雙托因為咧佢好重返，好重。咁佢咧，譬如呢單托開7日佢都係咁停嘅。雙托咧開到第4日、第5日咧就好重啊，越嚟越重啊，跟住垂晒頭嘅嚇。咁所以佢會比較快啲嘅。咁所以我話唔使特別恨嘅，有你又好歡喜啦，冇咧都好啊，因為咧佢會勁啲，得唔得？咁咧。就算一個師傅咧，佢都好難分到佢係單托定雙托嘅。但係咧有啲咁樣嘅睇法就係話，當呢個根盤咧係大闊圓嘅咧，佢雙托嘅機會係比較大。呢個細細啲嘅根盤咧，單托嘅機會咧係大啲嘅。呢個係佢哋即係一個分野啦。另外一個，如果你做好多水仙嘅，你想單托同埋雙托分開嘅咧，我哋有一個好保險嘅方法嘅。就係將嗰啲側芽咧、嗰啲球仔咧批爛佢，望一望，深色嘅就係單托嘅，深色就係單托嘅，淺色就係雙托嘅。咁你將個淺色掟埋一堆，深色掟埋一堆咯，咁你就可以統一啲啦。係，不過冇所謂啦，屋企都係戒過少少嘅。好啦，咁我哋呢個根盤咧，佢有一啲舊嘅根，有一啲舊嘅根，有一啲舊嘅泥，呢啲舊嘅根咧會阻住新根嘅產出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刮一刮佢。嗱，又係嗰個道理嚇，唔好太過潔癖。我有一堂咧，有個人咧，我都未講啊，佢好彩今次冇派俾你先啫。我冇講，未講完啊，佢就幫我咁切開喎，連根都冇埋喎，根盤都冇埋喎。佢話乾淨啊嘛，咁核突咁啊，呢個太過乾淨啦。咁於是乎連個根盤都冇咗啦，好難出根嘅係咪？咁所以我哋只需要將嗰啲枯咗嘅根整走咗佢。嗰啲泥咧輕輕刮下佢，唔好俾佢積住喺度。OK， 搞掂啦。OK， 搞掂啦。咁你就會望到而家咧，佢冇咗舊嘅根，冇咗舊嘅根。咁咧又冇咗啲泥啦，啡啡地。嗱，由於咧大家都係裝下嘅關係咧，我就派員去你哋舞台嗰度行下。咁咧。一陣間佢係行到嚟咧，你就望下佢啦嚇。咁其實刮咗唔係好多嘅啫。咁好啦，咁我哋咧，
戒企頭咧好簡單嘅喎，簡單到咧一學就識㗎啦，而且你仲會有100分嘅。100分，咦？師徒咁呢邊去啲舊可唔可以快啲？咁可以望下嗰個底嗰個根盤啦。咁佢咧刮走咗佢，輕輕刮走咗舊嘅根、舊嘅泥，就可以浸之後咧個新嘅根就好迅速咁生出嚟啦。如果冇咗刮走呢個過程咧，佢有陣時浸住仲會有啲臭臭地、爛爛地，因為有啲舊嘅根枯咗，咁就浸爛咗。咁會唔會刮傷咗？所以我叫你唔好刮得太行咯。即係你刮到佢一啲都冇白色嘅，有陣時你就會連個新根都刮咗啦，太多啦。咁只要你清咗冇積聚喺度嘅舊根，冇積聚喺度嘅舊泥就已經足夠㗎啦。咁我講下點解要戒水先啦？唔戒得唔得啊？得，唔戒都得㗎。你擺落泥種，擺落溪嗰度就得㗎啦。不過佢有機會唔可以一次過，呢個咧我哋咧會好筆直啊嘛，即係好似啲手指咁樣。一齊上係嘛？咁如果你想佢一齊上，我哋咪要解開嗰個鱗片，令到佢可以有寬鬆啲嘅位置，令佢一齊上咯。如果你紮住咗佢嘅，唔解開嗰個鱗徑嘅，咁佢會可能有一支已經出咗嚟開緊花啦。另外嗰啲仲未逼到出嚟喎，因為鋪得好實。咁所以戒水仙咧，只不過係鬆開嗰個鱗殼，令到佢咧可以好輕鬆咁樣一次過伸晒出嚟。得唔得？咁所以咧，呢個係我哋戒水仙嘅目的嚟嘅，就並唔係你戒幾多刀，你就有幾多槍花㗎。啊，因為有啲師傅教你，左一刀右一刀前一刀後一刀咁啊，戒成10幾刀，咁你啲花就多啦，好靚啦嚇。咁其實係冇關係，因為咧陣間當你戒蟹手，你就會知道所有嘅花芽已經註定晒喺入邊有幾多，得唔得？好啦，咁我而家咧會準備戒蟹爪，準備戒蟹爪。咁戒嘅時候咧，頭先我哋呢個根盤啊嘛，我哋唔會落到最底嘅，唔會落到最底。我哋會喺呢個根盤高半寸去落刀。咁我唔知咩叫高半寸。好，咁啊由阿 Sir 度去行下街。嗰個咧就叫做高半寸，離開嗰個根盤嘅位置。萬堂嗰邊睇咗，嗰邊睇咗，呢兩個睇咗，呢兩堂係啦。咁我插把刀又再行過。咁咧嗱，記住我哋唔落到個根盤，因為咧如果你落到個根盤底咧，佢會出現裂啊。咁我哋咧大約係半寸，留半寸。好，阿師徒麻煩你邊度有去嗰邊？得唔得？留半寸，留半寸，以免佢裂開晒。佢會裂到咧。啲水仙咧，淨係唔出花定出葉？唔夠年期，係。一係咧就你冇太陽。一陣間會講㗎啦，老師。咩事？戒幾深啊？一陣間。好啊！你呢個問題我就答你。咁係咯，戒幾深啊？講睇啊。係你咁快，人哋個仔都未滿月就話翻大學未啊？幾時翻大學啊？邊間大學啊讀？咁係咪？咁未嘅，而家先嚟。好啦，嗱，知道咗咩叫做半寸，係咪啊？咁知道咗咩叫半寸之後咧，咁我就嚟咯喎。我哋由半寸嗰度開始向上戒，一路戒到上去嗰個盒個頂嗰度。嗱，你記住，你唔好瞄住嗰個花芽去戒，你可以側側地啦，喺兩個花芽之間啦，以免一間好多人嗌救命，又或者嗌死啦咁樣話，唔關事啦，嗰啲10元8塊嚟嘅啫，唔使死嘅。好，嗱咁如果你咧已經好熟悉㗎啦，你可以一次過落可能2層啊、3層啊。如果你唔識第一次，你可以逐層嚟嘅。嗱，譬如我而家咧逐層嚟咯喎。哎呀，我第一次嘅咋，我喺個根盤高半寸，然之後往上戒，喺兩個花芽之間開咗一層，望下先。哎呀，未走啊，仲包住第2層。OK， 望下先，仲未得喎，第3層。好啦，因為呢個戒幾多層咧，同你搣得幾乾淨有關係嘅。你全部搣晒，咁咪得翻1層咯，係咪啊？全部搣晒，唔使戒啦，已經冇晒效啦，係咪？咁所以你問我戒幾深？我要睇你搣幾多啦，係咪？我要回翻你先。咁戒完之後咧，其實咧，你會發現咧，嗰把刀咧係可以去到對面嘅，係可以去到對面嘅。
咁但係你唔好一嚟就鏟到對面喎，插到啲花爛晒喎，唔該你斯文啲嚇，有啲儀態逐層嚟，咁第一次啊嘛，係咪？一剝晒衫咁唔好眼。OK 好啦，咁我哋咧仲要有嘢做嘅，就係要按摩。點解咧？因為咧佢唔可以，即係佢令佢鬆啲啊，咁佢伸出嚟嘅時候咪會容易啲、輕鬆啲，係咪？好啦。鬆咗佢，按摩完啦，咁你已經見到嗰啲花咧係一支支好輕鬆，好容易散開㗎咯喎，係嘛？只要你浸水之後就搞掂。好啦，嗱，戒完，我哋要浸水啦，揾個水桶，掉咗佢落去。我叫你全部浸過個水仙頭，不過好難嘅，因為佢會咁浮出嚟，跟住咁浮出嚟，因為佢咁浮，撳極都唔落，咁你就要諗計啦。即係教仔都一樣，你要諗計嘅。咁你可以揾嘢擲住佢，譬如揾個篩，係咪上面放啲嘢咁啊擲住佢咯。尋日有個人話：我諗到，我揾個膠袋裝滿水擲住佢咁啊，唔緊要，你咩方法都得嘅，最緊要唔好有油，唔好有酒。好啦，第二招，哇！你會見到啲鼻涕喺度流出嚟嘅，好核突嘅。咁你只要喺水河下邊沖佢，沖完之後揈下佢。咁嗰啲鼻涕就會隨之而流走，就唔使俾佢擦啊擦，又唔使你手指捽，因為你咧萬一捽埋咗個傷口咧，佢仲會谷到入邊一包包嘅膿喺度，因為啲石蒜汁咧出唔到嚟，得唔得？好啦，咁然之後就上盤咯喎，咁你就如果你有一個水仙盤嘅，你咪放喺呢個水仙盤嗰度一齊浸咯。浸嗱，我頭先講嗰個浸同埋洗係2日嘅，啊每朝都要揈一揈，沖一沖水，2日之後你就可以放喺水仙盤。如果冇水仙盤，一次過做幾十嚿嘅，揾個大盤一次過擺晒，然之後就拎出去曬，係有咁曬得咁曬，盡你能力去曬佢，嚇，盡你能力，即係可能你話冇太陽啦，跟住講啦，揀小學啦去到啊，好啦，跟住每一日咧，我哋都要換水。如果你得一盤咁攞入去洗，倒咗佢，加翻啲水咯。但係唔係喎，我而家講緊我十幾個，你就可以喺斟水落去流翻出嚟，斟水落去流翻出嚟 ，OK， 唔使喐佢，攞個壺斟流走，就搞掂啦。咁啊，每日都要，因為咧佢咧可能啊有機會咧朝頭早換完水滿咗嘅，晏晝下晝天氣乾燥，太陽好曬，佢就已經少咗一半水㗎啦。咁你得閒望啊冇水咪又加翻啲咯，咁就搞掂㗎啦。一路去到開花，你要再重新執個位上盤，或者你已經搞掂放咗個水仙盤就拎入去綁翻條絲帶，咁就 OK 㗎啦。好，到呢度企頭有冇問題？呢邊冇問題，畢業走得。嗱，呢個就係企頭嘅方法嚟嘅。真係㗎！如果你只係學企頭，呢個到呢度就已經完晒㗎啦。唯一個巧妙就係曬，唔曬佢就會高啊！你唔好以為曬佢先高，係唔你越曬佢，佢越唔會太高。而唔高咧，佢個花先至會壯。而你夠曬嗰啲花先至會喺葉上面開，得唔得？幾時成先攞去曬，定係攞起個水先拍曬？咁特別，攞起個水仙頭，你曬佢，唔好曬個桶咁樣，好難嘅喎。上咗個盤。你譬如我而家有呢個水仙盤啦，我將佢放咗個水仙頭落去，就擺喺度曬咯，即係連埋個盤一齊。我浸嗰陣時唔使曬嘅，浸嗰陣時唔使曬嘅。你浸嗰陣時嗰晚，你有個用遮下佢添嚇，咁你搞掂嗰2日，然之後上一盤水仙盤，然之後先去曬嘅啫，得唔得？一日有幾耐你就曬佢幾耐啦。如果你叫得個太陽唔好落山，你就曬你24小時佢啦。咁但係唔好喎，即係24小時個人咧都冇咗呢個黑夜咧，黑色褪黑色素咧冇能夠發出作用。咁咧只要有太陽嘅時候，盡力去曬就得㗎啦。譬如你嗰度我係一路曬到下晝嘅，咁有得佢曬到下晝，你唔使收翻嚟㗎。幾時要收咧？如果個溫度低過5度，你就驚佢會凍傷嘅啫。如果佢唔低過5度，你都唔使理佢。佢唔怕嗱，佢唔怕凍嘅，不過太凍唔得嘅啫。佢唔怕熱，其實佢都怕嘅，不過熱得佢就生長得快啲嘅啫，得唔得？我想問下咧，新年而家啲蓮花咧，都係好似你咁樣斟啲水落去咁換水嘅，都係一樣咁新鮮。你講緊咩啲桃花啊嘛？好啊，一樣嘅啫，你加水落去。咁但係咧有陣時咧，你如果你個花盆咧，你好驚佢入邊啲水唔乾淨，你掉1-2嚿嘅炭落去啊。係啦，咁佢淨化一啲嘅水質。好，企走到呢度。頭先話斟
2日。先上盤嘅。咁個日嘅意思即係譬如我今日鋸咗一個啦，咁即係等於今日星期5啦，星期6浸幾多鐘入去個盤度，因為星期日咧，即係個2日。3日2夜。3日2夜。3日2夜，嗰啲旅行團3日2夜旅行團。唔該你，即係成日啦。係啦，冇錯。照得有冇效？哦，有一年咧好凍啊天氣，咁咧就我咧有將佢哋照燈㗎，咁喺好凍嘅時候啦，又冇太陽，嗰年唔知做乜嘢，咁所以咧我咧就安咗個燈喺好似以前細個孵雞仔啲雞仔出嚟驚佢凍親咁，擺咗個燈喺度射住佢 OK 嘅，咁但係如果有太陽咧係完全唔需要做呢啲嘢，但係咧如果你唔係有啲特別嘅調校嘅燈係俾植物嘅咧。如果燈同埋太陽咧，太陽係緊要個燈嘅，即係好過燈好多嘅，得唔得？好，仲有冇？阿 Miss， 我想話咧，你話低過5度係咪都係用照燈嗰個方法咧？可以照燈啦，又或者如果低過5度，咪夜晚拎翻入嚟咯，因為夜晚特別凍嘅啫嘛。佢有日頭嘅時候，佢唔係好凍嘅。好，得唔得？